哋而家就到機場啦。今日我哋係放學直接去機場，係。有冇翻屋企啊？因為我哋放12點半就即刻嚟機場，係，我跟住哋去咗機場做咩？去咗機場食咗嘢啦，而家咧就等啦。啊，等去邊度？我哋我哋等去台北啊！我哋去台北，你興唔興奮啊？有幾興奮？唔知有幾興奮咧，唔知去到點咧。我哋今晚，我哋今晚去夜市啊！咁聽日咧？我哋聽日就去整鳳梨酥同埋去玩。好啦，咁我哋去到台灣，我哋再講。我哋而家要做啲咩？而家我哋上到飛要去温書。而家温啦，我哋而家温一陣默書，上到飛機睇電視或者瞓覺啦，好冇？好，拜拜。拜拜，到時見啦。拜拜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哋而家等緊行李。我哋而家等緊行李，而家仲喺度 unloading。unloading 係啊。我哋如果一間嚟到，我哋出去第一時間要做啲咩？就係搭車。錯。你唔記得咗我哋要抽獎？我哋有個5000蚊啊！我哋如果今次抽到，我哋就發達啦。係啊，我哋就可以發達攞到一張台灣嘅卡。睇下得唔得？睇下你今次會唔會 lucky 可以攞到？我想要 lucky，好似上次2023年咁樣。我哋而家就玩緊呢個啦。揀咯喎，揀邊個？揀邊個好啊？揀菠蘿。你影佢，影佢。啊！我冇啊，到你啦。啊，好驚啊！你揀啦。你揀咗咩啊？係啊。得。哦，唔中啊，唔緊要啦，我哋下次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我哋而家出去酒店啦，拜拜。我哋而家就去咗嘢飲先，我哋買咗一個烏拉沙同埋一個綠豆沙牛奶。呢個就係我哋已經嚟到呢個曉河街夜市啦。點啊？係咪芒果啊？好凍。跟住咧，咁有冇芒果味啊？有芒果味同埋啲沙好凍。咁我哋等一陣先啦。好多冰喺入邊。嗱，我哋等緊一個時間。我呢個係綠豆沙牛奶。係，我哋啱啱嗰隻綠豆沙牛奶啦。有咩味感覺？好飲。唔係好甜，有好大陣綠豆沙味。你試唔試一啖？可以啊。中唔中意豆啊？中唔中意啊？你覺得芒果好味啲定係綠豆沙好味啲？我兩個都好味。我哋而家食緊呢個地瓜球。地瓜球原味嘅。熱唔熱啊？好熱啊！好熱。好味啊！煙係煙唔煙啊？你覺得上次嗰個地瓜球好味啲定呢個？兩個都好食。呢個都好味。都一樣味嘅。
啱試咗個地瓜球，睇下有咩味道先。呢個地瓜球，好似中間佢唔係空心嘅喎，佢係有啲軟糯嗰啲 QQ 喎。我咬一下，係咁樣嘅喎。OK 喎，熱食好食。我哋啱啱影嗰度啊！我哋啱啱攞咗呢個上海鐵鍋生煎包，就係呢度，130蚊8粒。倒落嚟啊！倒晒落去啦！哇 ！OK。我哋而家望緊呢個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上海生煎包。係啊，上海生煎包。哇！哇！好味啊！呢個好 juicy 啊！好好啊！有冇必湯出嚟啊？有，好食啊！好味啊！我而家就食緊呢個，跟住都會跌咗出嚟。哇！好食啊！咩食埋嗰個包包啦？好啊！你中意食呢個包多啲，定係中意食地瓜球啊？我覺得呢個。呢個包好食啲啊！我都覺得好食。我食先定你食先？你食先。我哋叫咗呢個係豬肉，入邊有葱有青瓜，佢有呢個葱油餅上面。有葱啊！好熱，佢有搽嗰個醬喺入邊。呢個葱好味喎！佢個汁好味。加埋呢個青瓜同埋葱，好好味。我試下先。嚟啦！好味啊！你同佢好唔好食啊？即係同個葱油餅一齊，好味啊！啱啱爸爸講咩？瞓啦，咁而家又唔眼瞓啊？先有眼瞓，玩彈珠唔眼瞓。哇，16、4喎，嚟啊！哦，唔夠。我哋食完夜市啦，而家。係啊，我哋食完夜市，而家買翻
串燒，我哋就翻屋企食啦。翻屋企啦，翻酒店。我哋翻酒店。好，我哋而家去最後一站。最後一集就係去串燒。邊度串燒？知。嗰度啊，焦糖風。咁我哋買完就翻去搭的士翻啦。搭的士翻去啦，我哋啱啱玩咗彈珠，我哋好攰啦，而家要翻去酒店度休息啦，所以我哋而家買一份串燒咧，就搭的士翻酒店噶啦。係。一嚟到呢度就係我哋焦糖風。焦糖風。咁我哋買埋串燒就翻去。雞皮係必須，圓形嗰個啊，謝夫啦，夠啦咁，食一個雞肉咯，好就咁。special 喎呢個係，好好食啊！你啱啱食咗？好食。好唔好玩啊？你啱啱抽獎，抽咗啲咩？佢哋呢個 special 嘅 special。好啦，我哋食埋個 snacks 佢先啦，呢度，我哋仲有呢個。哎呀，冇啊！呢個唔中。你又中？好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食呢個牛肉麵，我哋喺士林附近食牛肉麵，食完我哋就搭的士去 Play House。我哋去喺南港嗰邊嘅 Play House。係啦，我哋咧食，我哋一陣去到 Play House，再同你哋講。食雪糕，啱啱咧就買咗呢個嘢飲，叫做咩名啊？知唔知？叫做冇喎，呢度冇名，呢度叫德政，叫德政啫喱，唔係啫喱。個嘢飲個鋪頭叫德政，我哋飲呢個係甘蔗春烏龍加焙茶凍，焙茶凍店。我哋啱啱咧就嗌咗個雪糕。咁你嗌咗咩味啊？你個雪糕，你食咩？我咧就嗌咗嗰個芒果同埋士多啤梨嚟。我咧？你就嗌咗嗰個杏仁豆漿。杏仁豆漿。呢個咧就係我嘅士多啤梨啦，就下面咧就係芒果啦。試下。你睇下邊個好食啲？個士多啤梨味好食，好甜。芒果味甜啲，呢個就中甜。咁邊個好味啲啊？芒果味定？兩個都好味。咁你自己中意邊個多啲？有冇排啊？邊個一邊個二？
如果俾你揀邊個係第一，邊個第二？兩個都第一就得。兩個都第一。呢個係杏仁豆漿，我試下先。呢個咧杏仁味好重，豆漿味一般咯，所以杏仁個味係出好多，都 OK 嘅。我咧就係呢個味啊，有兩個雪糕味嘅。跟住佢又有呢個士多啤梨醬同藍莓醬。去邊度啊？我入唔到嚟啦！我入唔到嚟啦！你自己去玩。哇！好快喎！你去試下。我哋玩完 Playhouse 就去隔離呢一度最新嘅南港拉拿婆，咁啊可以過嚟睇下有冇啲咩 BB 嘢啱，同埋咧一間可能就喺呢度咧食埋晚餐啦。我哋入去拉拿婆啦！係啊。1 2 3 go！ 好快啲！你幫我揈我揈我。Let's go！ 夠大力啊！ Let's go！ 夠大力啊！行咗3間，第3間我哋先揾到個雪花冰可以食。不過呢，可能嗰個芒果呢，佢話唔係當造啊，可能有啲酸，有啲甜，唔係全部都係甜啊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食到就得啦。我哋啱啱睇咗一條好搞笑嘅片，我哋一陣翻，我哋聽日有時間可以俾你哋睇。好好味啊！呢個雪花冰。好味啊！食超好。Yummy。啲芒果最後出嚟，我覺得都唔算好差喎，都幾甜。都係甜嘅芒果，應該係愛文芒嚟嘅。11點啦。11點，我哋而家 check out 咗，我哋咧今日就返香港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去食 lunch， 不過我哋就 book 咗11點半一個鹽脂烤肉啊，燒肉定乜鬼，就好似食漢堡扒有個蛋嗰個。咁我哋而家就未夠鐘，去一去附近個全聯睇下。買零食。買啲零食，我哋個篋仲有啲位㗎嘛，買下啲咩蚵仔煎薯片啊嗰啲啦。好。我哋就係上次買咗一個啫。一個咩？一個薯片，跟住上次就買咗一杯水，跟住就唔知買咗啲咩啦，唔記得咗啦。好啦，我哋到啦呢個。我哋到全聯福利中心。全聯。好啦，我哋入去買嘢先。我哋入去買嘢先。一陣我哋 lunch 再影。
呢間叫做鹽之玩肉啊，原來叫做鹽之玩肉。咁你覺得好唔好食啊？我覺得好食，同埋個蛋黃同埋個雞，我哋喺台北第一次食呢間嘢。咁你中意食牛肉啊、豬肉啊，定係雞肉啊？我三個都中意嘅，但係我第一次嚟覺得好好食。第一次嚟覺得好好食係咪啊？咁我就覺得咧，牛肉係最好食嘅。如果你係唔食牛嘅話咧，可能豬就會係 second choice 咯。雞我就覺得冇乜味，所以我建議推薦唔一定要食招牌。如果你係喜歡食牛咧，直接食3嚿都係牛嘅 A 5牛扒就 OK 嘅啦。我哋而家咧去呢個搭捷運去當代藝術館，跟住之後就去買快車肉湯，跟住就差唔多翻香港。拜拜。中唔中？我哋喺桃園機場，我哋已經搖身一變喺機場啦。我而家咧就食緊呢個意粉，爸爸咧 cheesecake。我食呢個意粉。今日晏晝已經喺台北車站寄咗行李，所以一入到嚟機場咧，就即刻攞住個 hand carry 就入咗去禁區。咁我而家6:02度啦。我哋間7點上機就翻香港，咁啊終於完結咗我哋呢個3日2夜嘅親子台北遊。你覺得好唔好玩？好玩。覺得咩係最好玩？第一有好多嘅，我講咗先啦。玩咧係鳳梨酥啦，同埋去個媽媽 cafe 啦，仲有彈珠。咁第2名咧係3個第一。咁第2名咧係嗰個配校，跟住第3就你都3個第一啦，點樣嚟個第3出嚟？好啦，我哋完咗啦。琴日咩咪講咗話我哋會搞笑片出現，我哋咧攞咗個電話嚟，跟住俾你哋睇下啦。就呢個條片。